大家好，我係大成，而家身處喺金光華廣場附近，準備行入村睇下，今日有冇發現？前邊好似有個幾正喎，睇落去。呢啲唔係㗎，冇亂咁走去問。啱啱有個阿媽教緊啲細路拍嘢，佢話街拍嘅 feel。我想想怎麼走啊？而家呢度係人民南路，前邊有個應該係。佢啱啱應該留意到我喺度影緊。如果係嗰啲單身阿叔啊、阿伯啊，咁樣好似我咁樣經過呢，佢已經行咗嚟同你打招呼啦。我啊比較後生啲，有時都唔一定會撩我。你好容易分得到嘅，好遠已經睇到嘅係唔係嘅。通常呢都係左望望右望望，然後喺度慢慢咁樣前行幾步後行幾步咁睇下條街有啲咩人，有冇阿伯，有冇獵物。我呢啲一眼就望到，好遠都知嘅。呢度有間彩藝，呢啲都幾好嘅。我有朋友都試過，俾佢免費照一照呢，個耳仔入邊好污糟，然後入去俾佢整呢，真係同你吸乾淨晒。大家鍾唔鍾意聽呢啲歌？有時有啲唱得都幾正嘅，好多都咪嘴嘅。啱啱行過有啲震撼。
見唔見到前面有間寫住三兩粉啊？呢度我有時都會去食嘅，但係近羅湖村啊。睇完就入去整翻碗粉，好似20零蚊啊，記得。都 OK 嘅，唔錯。我乜叫馬生，18蚊一個鐘，唔使小費。你有困加埋滷菜。有啲喺街溜你按摩嗰啲呢，你最好就唔好去啊，唔好跟去。因為我試過有一次真係賴嘢，係唔使錢嘅，又上到去就係咁 sell 你嗰啲按腳 plan，sell 你幾千蚊啊，幾乎想撳住你唔俾你走咁嘅嗰種。遲啲有機會我將條片掟上去俾你望望。还有健身吗？是60的嘞。健身呢？不对，健身有2块钱。大家慣唔慣啊？人同車行同一條路，有時啲車後邊行啦，逼你呢，你維持住直行得㗎啦。你唔好聽到逼你，你啊褪左或者褪右，咁啊仲容易撞到你。你直行，繼續行，慢慢。就好的。买菜要自己送来。到啦，前邊就係羅湖村個村口，呢度新銀座，好出名啊，個個都識嘅，差唔多。有2萬嗎？大概摇摇一下。可以放。有啦，前面有個馬尾，藍色衫、藍色裙，擔遮嗰個都係。
右面欄杆嗰度有3個。這啲人民幣優惠贈送100元。哇！攞個錢之後啱啱黑車啊！係咯，入話定翻頭都得啦。係啊！雞嚟講係，真係平過出邊少啲嘅嚇，爭幾蚊咯，係真係嘛？喂，一隻雞爭幾蚊好緊要啦嘛！係雞買靚仔㗎啦，太犀利啊！咁都得啦。呢3個都可以1買嘅，都平過香港先啦，起碼。呢啲就係超市啦，柴米油鹽都有嘅呢度。得閒都可以入嚟行一行，可能都揾到你想買嘅嘢。呢度下邊有間按腳嘅。你作文没有写明你要去。我姐姐食咩？前面有個着牛仔褲。我是你本來你搞了有2個擔遮嘅。
啱啱嗰邊成條街就有太陽走晒嚟呢邊，又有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，得閒就再入去探過。金光华，哎，我们俩真是有病。我们俩那天一个直走，一直到金光华去玩的。我一直绕到后面才有点。